份咧，咁我哋咧其實就做一個發展商嘅身份嘅。咁啊 Andy Sir 今朝咧先至去咗我哋啊，即係啱啱大概9月份係啦，9月份咧我哋買咗一個洗衣街啊，唔係6月份啊，6月份咧我哋買咗洗衣街咧，因為我哋嚟緊都好快會拆啦，咁啊去嗰度咧就係留翻個倩影啦，拍下啲片段啦。嚟緊咧我哋會有片由阿 Cola Anthony Sir 啊一齊咧分享下俾大家聽咧，即係詳細嗰棟嘅物業我哋點解買啦，買完之後嚟緊會發展做啲咩啦，咁到期時咧拭目以待啦。係啦，就係呢棟。係啦，就呢棟啦，呢個就應該過幾日會拆㗎啦。咁如果大家經過旺角咧，就1月頭會拆㗎啦，就去打個招呼，就去影張相啦。你唔影就冇啦，呢個就係伊利沙伯中學對面。係啦，伊利沙伯中學對面就係呢棟啊，零零舍舍橙橙地色咁樣嘅。係啦，已經你見到下邊啲鋪都吉晒㗎啦，咁咧就幾日後就會拆㗎啦。咁啊，大家經過旺角咧就記得影張相咯。咁啊，呢個咧就雖然我哋另外一個身份咧就發展商就係點啦，其實我哋從另外一個 partner 啦陸豐集團嗰邊咧，就係其實我哋又不斷咧就係去收好多啲舊樓翻嚟，跟住咧就拆咗去，就再重建去起樓咁樣嘅。即係當然可能對大家嚟講就係哇係咪好難㗎，好困難㗎？我成日同好多朋友講，其實起樓好容易㗎咋。即係你未起過，你咪覺得好難咯。但係你企高少少喺個天空上面攞個 Google Map 都得㗎啦，你唔需要攞紅牌。你攞個 Google Map 咪一望啊個 3D 咧 live 咁一望落去，其實香港幾萬棟樓係咪起樓呢個唔係 technology， 只係一個好 mature 嘅 skills， 係已經有晒既定嘅程序，你跟住晒佢就做就得㗎啦。嗰啲亦都唔係啲好複雜嘅。最難係咩咧？Andy Sir 最難係咩？最難梗係揾筍盤啦，揾上門同埋個銷售策略，冇錯，即係點樣揀，即係你起出嚟係點樣啦，你用乜嘢策略啦？喺個市場上面用乜嘢一個點樣嘅即係起一啲點樣嘅嘢出嚟，係啦，喺市場上買個好價錢。即係買入同埋賣出咧，其實呢兩個都係知道個最難嘅、最關鍵嘅地方嚟嘅。中間去起呢件事咧，其實就係最容易嘅呢件事就係真係唔難。咁啊真係喎，買入咧嗱。好多朋友都話買一個單丁嘅單位，其實都買個筍盤都難啦，係咪？仲要係如果唔係買單丁，我哋買一支喎 ，OK 係買一支。譬如以呢支為例咧，其實個 AV 尺價即係9000幾蚊尺嘅，係嘛？即係樓面尺價，即係咩叫 AV 啊？係啊，好多人問緊咩叫 AV 價喎？即係樓面尺價，即係將來起出嚟之後，你嗰個每一尺嗰個樓面嘅意思，即係嗰塊地咧，你當係嗰塊地啦，即係嗰個麵粉個價錢。係啦，麵粉嘅價錢，咁啊上面再加建築成本啦，跟住再加利潤啦咁即係9000幾蚊，即係點啊？大概建築成本即係。其實咁9000幾唔AV 價咧，一般我哋唔包建築成本嘅，即係純粹係講緊個可見地盤面積嗰個嘅尺價，即係計點計咧？譬如嗰個地盤假設3000尺啦，係咪？跟住假設咧嗰個地積比率係9倍啦，咁你就咁乘3000乘9咪27000嘅。嗱呢個都未最準確嘅，27000咧。只係呢個叫做樓面面積啦，但係仲有發水啦，係咪？仲有一啲咧就係香港政府好好嘅嚇，有個咧綠建環評一個嘅一個官方嘅組織咧，只要你起呢棟 building 嘅時候滿足到係一啲環保嘅條例或者一啲嘅設計啦，你滿足到佢咧，佢就會送多10% 嘅地積比率俾你噶啦。咁呢啲其實就唔難跟嘅。俾多少少成本佢咧，其實你就攞到10%噶啦。咁換言之，你諗下頭先嗰3000乘9倍，再乘以1.1嚇，咁跟住仲有喎，就係咧，咁你發水咧，跟住即係咩叫發水？因為有啲咧其實可以 weigh 咗嗰個豁免嗰個面積噶嘛，係咪？即係唔係樣樣都計你噶嘛，係咪？咁咧有啲嗰啲豁免嗰啲咧，亦都可以加埋落去嘅。咁你再乘大多1.1度啦，大概啦。咁咧呢個咧就 around 咧就 total 嗰個嘅面積啦。咁而 total 嘅面積咧，將翻嗰個嘅總買入價除翻佢咧，其實呢個就係 AV 價啦。咁所以我哋都買得平咯。係啦，咁啊再加幾千蚊建築成本，咁啊就係個總嗰個咧就成本啦，嗰個就係啦。咁所以計出嚟咧，喂，即係13,400蚊就打和咯，即係13,400蚊，哇！你舊樓都買唔到啦。係啊，冇錯冇錯。係啊，咁所以我哋另外一個身份咧，我哋近呢幾年咧好活躍咧。就係去做發展商嘅工作啦，同埋我哋啲同學仔啦，我哋啲學生啦，同埋我哋啲 partner 啦，就一齊收。咁咧不過我估出年都難收少少㗎啦。出年就係因為今日嘅主題就係同大家分享下，即係一啲我哋嘅睇法啦，係咪？咁咧而家我哋嘅 gut feeling 話俾我哋聽咧，出年係難買到筍盤嘅。
點解咧？應該慢慢同大家去分享下，好唔好啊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趁今年咧，就真係可能大家都會比較好似好輕鬆少少啦，或者可能有啲朋友可能遇到困難，工作上咧變咗冇工作做啦。但係調翻轉，我哋近呢半年咧，我哋真係忙到飛起嘅，冇錯，真係忙到飛起嘅。咁我希望出年可以得閒少少但係暫時講而家都係忙啲，都要忙埋呢幾個月，因為係最後衝刺，係最後衝刺。咁同埋我哋近排亦都又進行緊另外一啲收購嘅，應該我估計咧 within 我諗3個禮拜度啦。3個禮拜度咧，應該我哋又有新聞嘅，應該就係盡搶啦！呢幾個，最後幾個月搶啦，呢個就係。